在商言商咧，我哋希望透過工傷工友或者係遺屬佢哋嘅故事，咁佢哋係一個受傷嘅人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話記載佢哋嘅故事啦，佢哋受傷嘅故事啦。言商就係其實我哋應該視呢啲受傷啦，或者係為呢個工作而付出咗佢哋嘅血汗生命嘅人咧，我哋應該係以最高嘅姿態去尊重重視佢哋，我哋會肯定佢係付出嘅。咁所以嗰個傷我哋又用咗國傷嘅傷嘅，因為我哋都係覺得工人嘅付出係一個好偉大嘅一件事嚟嘅。我想開有個傷者呢個會出㗎嘛？呢個會出㗎嘛？呢度入邊嘅都係會出㗎嘛？呢個好啲，我覺得。透過一啲嘅工傷嘅故事啦，無論係傷者或者死者遺屬，假設如果真係不幸出現咗事故嘅時候，佢哋又經歷緊啲乜嘢心路歷程，點樣行翻出嚟咧？咁我哋好希望透過呢啲有血有肉嘅故事啦，去令到我哋反思。安全係啲乜嘢，就令到更多人去重視或者關注翻職業安全嘅重要。一個展覽咧特別在就係我哋有一啲嘅場景設置啊。其實可能普通人佢冇試過去佢或者係一啲密閉空間工作，其實佢未必體會到喺入邊工作嘅情況或者感受係點嘅。我哋設置咗一個嘅環境俾大家感受下，就係咧當佢哋可以真係入一個渠嘅環境下工作嘅個感受係點樣咯。咁亦都會有一啲氣味啊，令到佢哋去更加體會到其實當中做嘢嗰陣個感覺係點樣嘅咯。一啲聲音就係家屬佢哋一啲嘅錄音嚟嘅，同埋工友嘅錄音嚟嘅，咁就去講翻佢哋啲心聲啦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咧，例如好似係死亡意外嘅一啲遺屬啦，佢哋同我哋講咗好多佢哋嘅心聲啦、感受啦，但係可能對於公眾嚟講，佢哋係陌生嘅。咁所以我哋有其中一段錄音咧，其實係一個爸爸佢失去咗個仔仔，佢仔仔工作嘅時候過咗身，咁佢都會喺嗰個錄音度帶出佢其實喺呢件事之後佢受到嘅傷害啦，佢個情緒嘅變化啦。同埋佢對未來嘅展望係點樣咯？咁我相信公眾去聽嘅時候，其實係非常之震撼。喺香港咧，我哋現時係冇一個嘅工傷紀念碑嘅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個生命之牆，係將佢幻化成一個剪影嘅角色，係話俾大家知道，其實佢哋都係一個有血有肉嘅生命嚟嘅。我哋係好希望大家同我哋一齊去表達對佢哋嘅敬意。生命之牆咧就呼應翻，其實我哋非常肯定工人佢喺建設呢個社會，喺我哋保持我哋社會嘅日常運作順暢，係付出咗好多嘅血汗，甚至係性命嘅。咁我哋係要表示我哋呢一種嘅肯定同埋尊重。咁其次，其實我哋都仲有一個叫做有故事的人嘅分享會啦。除咗有我哋前線嘅同事嘅分享之外咧，其實都會請翻一啲嘅工傷工友啦，同埋一啲嘅遺屬去現身說法，分享俾大家聽。其實佢哋親身嘅經歷同感受係點樣咯？仲有一啲嘅劇本殺嘅活動，將大家拉埋嚟，當咗係偵查一件案件咁樣，大家置身其中。究竟如果係你嘅時候，你會點樣認為呢個工業意外係點樣發生？係咩原因？同埋究竟邊啲人有責任啊？點樣改善啊？咁我哋好希望透過一啲唔同嘅多元素啦、互動啦、輕鬆有趣嘅形式咧，將職安健呢一種嘅可能俾人覺得比較沉重，或者係唔係離自己好近嘅一啲嘅主題嘅嘢咧，去帶到俾大家生活層面度。
死傷當然唔想見到啦，但係其實我哋職安健上面或者法例嘅保障上面，其實都一路推進緊嘅。我哋最重要嘅核心嘅工作就係喺意外之後提供即時嘅支援俾家屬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接到一啲嘅傷亡事故嘅消息嘅話，我哋都會即時去到地盤啦，或者係去到意外現場啦，去到醫院去支援家屬。咁嗰個係即時啦。往後其實好多，譬如陪同去殮房啊，去處理後事啊。走政府各個唔同嘅部門啊，之後嘅數年嘅支援啊，咁樣呢個係仍然係我哋嘅工作嘅主體嘅核心嚟嘅。但係咧近年我哋做多咗好多嘅安全教育啊，我哋做安全教育，我哋除咗入地盤同啲工友去做分享啦，我哋會去到院校啦，咁小學都有嘅，中學、大專院校啦。職訓嘅院校啦，去透過講座啦，或者係工作坊啦，做話劇啦等等去推廣安全教育。因為我哋好深信就係安全教育一定要由細做起，我哋先能夠見到個成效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成個嘅展覽，除咗俾佢哋感受一啲過來人嘅傷痛之外咧，其實更加希望就係提升佢哋嘅職安意識啊。因為佢哋經歷過呢個展覽之後，我相信佢哋會更加體會到受傷嘅員工或者係失去家人嘅一啲嘅遺屬，佢哋嘅感受係點樣咯？咁所以好想帶出就係話，令到佢哋明白到其實喺工作上面咧，職業安全係好重要嘅，而且咧亦都要做到顧己及人，去除咗照顧自己之外，其實都要關顧自己身邊嘅同事，令到呢個職場嗰個嘅危險減低咯。